我成日都話我人生最成功嘅創作就係創作咗葉念琛，因為葉念琛真係一個筆名嚟嘅。好多時候作家又好，導演又好，成日都有人話，其實一生都係拍緊同一部戲或者同一本書，只不過我哋用好多唔同嘅風格或者唔同嘅橋段，但係其實個潛意識、個價值觀都係一樣嘅。我嘅中學時代仲好多報章啦，我記得我 Form 2已經投稿，嗰陣時投稿仲要係要寄嘅，你唔會知道自己係咪真係中咯。好多時候投稿變咗投籃啦。當然係好開心嘅，因為你寫完一篇文，你投稿，然後又發覺喺一份報紙或者一個雜誌見到自己嘅名啦，自己嘅一篇作品啦。其實嗰個年代睇得最多係蔡瀾、倪匡啦、亦舒啦、李碧華啦，即係嗰陣時係好迷村上春樹佢早期啲嘅作品咯，即係譬如《挪威的森林》啊，《聽風的歌》都係一個日本文化嘅薰陶。佢又講飲食，佢又講好多 jazz。咁我有陣時都會睇翻佢啲書去揾翻嗰啲嘢去睇，或者佢講嘅地方。可能大家覺得我拍好多愛情電影啊，其實我好中意睇愛情小説，特別係亦舒。始終我哋年輕嘅時候一定係睇書啊、睇電影，我哋係海綿嚟㗎嘛，好容易就吸咗一啲佢哋嘅價值觀，佢哋一啲人生態度。咁我睇亦舒嘅小説嗰個時候，我好中意睇佢寫人性咯，愛情嗰種撇脱啊。其實亦舒好早已經係大女主，佢從來每一本書都係女主角行先。當然有一啲性格嘅缺點，但係佢對愛情一定係好爽快，冇拖泥帶水。大家其實都話啊，點解葉念琛每部作品都係叫阿寶嘅？其實我嘅戲從來都係個女主角行先嘅。我今日帶嚟呢本就係《喜寶》咯，用而家嘅風格型，都係一個唔係好有錢、好獨立嘅女生入咗一個豪門嘅世界，入邊有好多唔同嘅感情啊，或者友情嘅波折。亦舒嘅不足咧，你要慢慢去覺得你理解佢個決定，唔係咁單純話貪慕虛榮唔貪錢，佢有佢嘅所謂強悍嘅原則。咁我覺得亦舒嘅作品就係佢啲人物好好睇，襟睇咧就係佢嘅對白，真係好現代嘅，真係幾十年前寫嘅對白，而家都係可以攞翻嚟用。特別係小説啦，我其實覺得小説好睇就係一定要襟睇，即係咁樣我哋而家睇金庸。睇倪匡，到最後尾你可唔可以流傳落去？就係嗰樣嘢可唔可以經歷時代嘅考驗咯？好多人話我係 MK Woody Allen 啦，咁其實我呢個稱號咧，我係開心嘅，因為我真係 Woody Allen 嘅 fans。其實佢寫好多小説嘅，因為本身係寫作嘅，佢短嘅小説或者佢啲笑話集咧，我都有睇。Woody Allen 一樣好吸引就係佢對人性嗰種好尖酸刻畫咧，同埋佢嘅戰戰兢兢，其實都好影響咗我嘅。有部好經典嘅叫 Annie Hall 啦，有個對白就係佢從來唔會入任何一個組織㗎嘛。其實我都係一個咁嘅人嚟嘅，我係對群體係有恐懼嘅。咁嗰啲人影響到我就係、特別係早期好多佢自己演嘅戲，佢都好神經質，佢嘅愛情都係唔相信。Woody Allen有啲人係知佢一個時間都係 New York，因為佢玩樂器㗎嘛。我有啲朋友係去過嗰個級咧，見到佢，我成日都覺得我係咪真係的起心肝，真係要把握時間去紐約？咁又去嗰度揾一揾佢，起碼都俾佢知我係 MK Woody Allen from Hong Kong，係啊，即係起碼都係好好嘅一個自我介紹咯。有報紙有寫過，可以俾埋佢睇，即係我係認證嘅真嘅我。電影或者電視編劇嘅作品，好多時候你都要好多嘢加埋，你要一個時間你先至見到個成品。去到我而家呢個階段就，我反而享受就我可以真係自己一支筆一沓元寶紙，我去創作我自己嘅一個世界。呢本係我可以話第一本個人嘅小説，咁叫情敵啦。我諗我咁樣去簡述一個故仔就好葉念琛，就係究竟佢兩個女人為啲咩咧？為啲咩去達到佢嘅目的？我成日覺得一個人喺愛情裏邊有幾個 terms 一定會遇到，譬如前度啦、現任啦，另一樣就係情敵。我諗每個人愛情路上都會遇到情敵嘅，即係 even 可能你係人哋嘅情敵，或者你遇到一個情敵，或者人哋覺得你係佢嘅情敵，都少不免都會落入咗呢個身份。所以我就好想寫一本書係關於情敵。好多人話葉念琛嘅愛情觀咧，其實比較黑暗嘅。即係我成日都話我嘅愛情觀就係、我相信愛情，但係我唔相信關係。我係一個比較對所有關係都係
好戰戰兢兢。我唔會一嚟就覺得嗰件事係朝住美好，即係例如去 party， 我係成日都覺得唔去嘅，唔好去啦，唔好玩嘅。咁但係好多時候去到之後，原來玩得最開心嘅係我，天生係對嗰樣嘢敏感啲咯。所以我中意睇愛情或者關係嘅嘢多啲。我哋自己係活一生嘅啫嘛，但係我睇書睇電影或者我拍電影，我其實覺得我會經歷多好多人嘅人生。我成日都話我人生最成功嘅創作就係創作咗葉念琛，因為葉念琛真係一個筆名嚟嘅。不過係虛構嘅人物嚟嘅，大家認識我鬧我都好，你都係我都會鬧葉念琛啫嘛。即係我成日覺得呢樣嘢係我嘅一個可以話好神秘又好，或者我自己特登去創造。好多人覺得葉念琛係愛情片啦、阿寶啦，呢幾樣嘢都係我諗我都係會帶俾大家一個集體回憶又好，或者大家共通嘅回憶。